Hello，我係 IBELS 咁司徒偉康，咁就嚟咗香港大概10年啦，咁結咗婚，一家3口，咁啊住喺深水埗嘅，咁住緊劏房就等緊上公屋，就係一位媽咪就喺呢度學過嘅，咁佢就介紹我嚟學英文，佢當時就講話呢度啲老師全部都好有愛心啦，同埋學到啲好實用嘅英文。咁啊認識咗阿 Angela 老師，咁傾深入咗就知道，原來我同阿 Angela 老師都有相同自閉症嘅小朋友 SEN 過渡性活躍咁樣。咁我係覺得 Angela 老師每一次好忙，咁我好珍惜同佢一齊嘅上課嘅時間。佢特登仲有好多時候係落咗課，佢都仲同我分享。個仔應該點樣治療啊？遇到個問題你點樣解決啊？咁啊好難得嘅，即係有陣時你去學習，去過好多自己讀書，係好難得會有一個老師，成日覺得老師高高在上噶嘛，但係老師係會幫你除咗學習上嘅嘢，仲幫你生活上嘅困難。Angela 老師真係好似個 Angel 咁喺度幫助我解決我眼前嘅問題咯。咁有一次上課咧，就嗰日上課，咁阿仔隻眼睛就食藥腫咗，咁我就影相俾個 group 嗰度，就話我要請假啦咁其實當時我已經係好情緒開始崩潰㗎啦。嗰陣時 Angela 老師就教我，首先你要處理佢個心情先咁咯。佢係同我講，處理個心情，千祈唔好問佢點解咁喊啊，咁點解咁痛啊，咁唔好咁樣做先。叫我攬一下佢，攬住佢，等佢情緒平穩咗先咁啊。咁跟住佢真係冇咁大聲喊，同埋冇搲我啲手啦咁就Angela 老師就教我，如果佢情緒平靜咗咧，你就要問佢點樣，邊度痛啊？點樣痛法啊？咁你可唔可以指俾媽咪睇啊？咁阿仔就好清楚咁講俾我知，話眼睛呢個位咧腫到好痛、好熱咁樣，咁就好快咁醫生就知道，佢眼腫啦，食過啲咩藥啦，好快開咗另外一個藥，跟住就食咗之後2個鐘到就已經散咗腫啦。我就覺得天都光晒啦，嗰陣時我就覺得個心情好舒服啊，即係有人會幫到我，有人同我一齊去同行，我就覺得個心好平安，好安樂啊，應該咁講，好舒服個感覺。初嚟學英文，原來咧係改變晒我個心態，我處事啦，待人啦，係呢啲全部都改變。原本灰色嘅，我而家喺呢度喺個中心學習咗2年啦，我就成日睇事都係正面嘅。我而家個心目中有一句說話就係恩典總比困難多。我想同城市的盼望講咧，好多謝你哋。